家睇到呢個 Emerald Green 嘅海，係咪想知道呢度係屬於咩區呢？咁靚，梗係印納村啦。今次我哋 Oki Family 介紹幾間位於沖繩完全唔同類型嘅別墅式酒店，有啲環境清靜無敵海景，有啲就喺中部美國村附近，地點方便。其實而家好多酒店都好似呢間 Blue Stick 集團咁，自助入住、自助退房、無人駕駛，快捷方便啊！呢間酒店喺大型嘅酒店預約網站上面都可以揾得到㗎，有專人清潔打掃。呢啲別墅式酒店私人空間會多啲，而且大部分房間都有廚房，可以幾個朋友一齊入住添。如果 Oki Family 嘅粉絲更加有實用嘅優惠啊！我哋會喺片尾提及，大家繼續睇落去啊！呢一棟咧總共有6間房㗎，然後咧每一間房最多係可以住6大6細，係住12個人，真係好勁。嗱，如果淨係大人嘅話咧，就只可以6人嘅啫。咁都係好舒適咯。你睇下個環境啦，然之後啲家私啦，令到你好有 relax 嘅感覺。大家唔使驚，入到房裡面咧，你可以閂簾㗎。記住閂埋旁邊喎。嗱，呢啲房裏邊嗰個簾咧都幾遮光㗎，所以咧就唔使驚。咁如果你住6位嘞喎，有一位咧有1-2個咧就可能要住外邊客廳咧，咁可能大家需要戴眼罩啦，記得預備啊！但係個個嚟到都係想見到呢個景啫。我哋不如介紹一下呢度嘅設施先。我覺得好中意呢啲木台啦，然之後好舒服啦。好，首先我哋咧入廚房。個廚房都係木台，都係好靚。咁佢 IH cooker 嚟嘅，然後咧，我發覺咧呢啲咧係可以喐得。咁當然啦，呢啲廚房用具你就唔會搞佢嘅，你就可能就咁拎出嚟用嘅啫。但係咧呢一個餐具呢個咧，你可以拉去出邊嗰個餐台度用，就唔使走嚟走去咯。煮到 basic 嘅嘢啦，炒意粉啊嗰啲都可以啦。咁啊，大家可以買啲豬肉啊、和牛啊，翻嚟喺度整啊。番茄全部 eco-friendly，貴啊你話？係啊，咁當然啦，一定會有洗衣機啦，同埋乾衣機嘅，即係呢個係一個平時即係可以喺度住嘅一個 apartment 咯。戲肉當然係成班大人玩完翻嚟喺度 hea 啦。哇！喺度休息有個正，佢有黑膠碟俾你喺度 play 嘅，咁你大人就可以喺度擺酒啊，咁啊喺度繼續 enjoy 夜晚嘅生活啦。所以咧住呢啲一個好處就係咧，大人咧夜晚可以唔使出街揾個 lounge 或者揾個 bar，可以喺度你可以傾到夜晚凌晨幾多點都冇所謂，一路喺度狂飲酒又得，然之後可以聽住黑膠碟，又可以睇電視啦。當然，呢個係住公寓啦嘅好處嚟嘅。呢啲已經唔係普通嘅 Airbnb 啊，其實管制之後咧，反而變化多咗好多。其實呢一個咧係酒店嚟咧，大家見到咧都唔似咧出邊好似 Airbnb 好有生活感咁。呢度係完全一個酒店 feel 嚟嘅咯。呢個唔係民宿咯，呢個其實真係酒店嚟嘅。一間房咧有2個浴室，我覺得好正。一入到嚟即刻開俾你去用廁啊！咁當然有平時酒店需要有嘅嘢啦，風筒啦、毛巾啦，全部都齊備嘅。哇！呢個真係好正，呢個好開心咯！呢個屋企可以整個咁啊，真係幾好喎。好，我哋睇完個細嘅浴室，我哋去睇大個浴室。哇！呢個真係好正，呢度有天然光入嚟㗎。呢個大嘅浴室好正，有2個洗手盆。我夢寐以求嘅浴室，我唔明點解2個洗手盆。我明，我好明。我阿媽都好中意2個洗手盆，我好中意2個洗手盆。Airbnb 咧以前最大鑊就係一次過住10幾人，跟住得1個廁所。係啊，要爭。跟住要爭廁所，哇！大佬好攰，玩完一日翻嚟，跟住翻嚟要等排隊去沖涼，沖得涼嚟都已經第2朝。其實咧呢個房型咧，雖然佢有咁多張床俾你咧，但係咧，因為浴室有得2套嘅關係咧，我哋係比較建議2家人嚟嘅，即係咧你有4個大人，可能你有6個細路，咁你就10個人住呢度都 OK 噶。呢間度假屋係咪好靚咧？而家有啲度假屋咧已經係咁樣提供一啲酒店式嘅設施俾你㗎啦，大家下次嚟咧可以試下㗎。
呢個酒店系列咧有3棟，其中2棟咧就係喺呢個咁靚嘅恩納村睇恩納呢個海嘅，然後咧有一棟咧喺美國村好方便㗎。呢間酒店咧就係位於美國村附近嘅，大家睇下個海景。呢間酒店咧嘅好處咧，其實佢有好多房型嘅。佢呢個位於頂樓呢個房型咧，好正㗎。除咗有2間套房，我哋一陣會影俾大家睇之外咧，重點推介。我真係好得得，呢個咧冬天喺度開缸熱水，大家一齊浸幾好。呢可能你4個朋友一齊嚟，又可以喺度浸，睇住海喎。真係海邊溫泉啊！佢有2間雙人房咧，都係有浴室㗎。呢個集團好注重廁所，我覺得好舒服。啲沖涼房好舒服咯。每一間房咧都可以住4個大人嘅，總共咧呢個房係可以住8個咯。呢間酒店咧有好多房型咧都有廚房㗎，咁你可以喺度煮少少嘢，同朋友喺度食下嘢啊 ，snacking 啊，夜晚食宵夜啊都可以嘅。而家咧呢啲可以煮食嘅酒店房咧，其實喺沖繩越嚟越多㗎啦。但係咧有個咁靚嘅景，而且地點方便咧，就唔係好多地方都有咯。嗰個浴缸出邊嗰個，我稱之為做溫泉咯，加啲溫泉包大就變溫泉。呢間有啲咁嘅特色設施嘅新酒店係2020年12月先至落成嘅，所以咧好多外國遊客都未住過㗎。而且呢度咧個方便嘅之處就係佢係好近美國村，你食完飯之後翻嚟咧，就算唔自駕都好，你搭的士都好平啊！而且呢度咧離 Rycombe 都唔係好遠嘅啫。當然啦，有一個無敵大海景，所以咧喺呢度住翻幾日咧都幾開心㗎。美國村每年夏天同埋秋天，差唔多每個禮拜都會放煙花㗎。喺呢間酒店咧，向住美國村嗰邊嘅房5樓以上咧都會睇到㗎。咁我哋而家睇下咧，最多數目嘅房間啦，都係有2個套房嘅。然後咧好處就係咧，佢個套房裡面咧係有浴缸㗎。然後咧，普通房型咧，其實佢哋嘅房係大少少嘅，闊落啲咯，都係有小型嘅廚房，仲有咧呢個洗衣機同乾衣機係喺間房裏面㗎，所以呢個咧同特色套房咧係有啲唔同啦，又各有各好咯。哇！呢個景日落嘅時候好靚啊，前邊嗰個河堤。好多人喺日落嘅時候，個個一對情侶喺度睇日落㗎。嚟到沖繩，其實好多人成日問我哋邊度有早餐食啊，酒店就出咗呢個 leaflet 俾大家睇，早餐可以喺邊度食。而喺呢度咧買咗早餐 plan 嘅朋友咧，可以拎住啲券去呢度上邊列咗出嚟可以食早餐嘅地方咧，用咗張券嚟食早餐，好方便。咁佢又會分開咧Chatham北 area 啦，同埋 Yomitan 獨谷 area 嘅，好方便啊！真係，大家唔使慢慢喺 Google Map 逐個撳入去睇下佢幾點開啦。遲啲可能等埋香港姐嚟嘅。媽媽，咁你咪做埋早餐啊？咁你翻6點咯。Oki Family 嘅粉絲有特別優惠啊！每一位付費嘅大人可以喺入住嗰陣得到2張500 yen， 即係每人總共得到1000 yen 嘅現金券；而付費嘅6至12歲小朋友就可以得1張500 yen 嘅現金券。大家可以喺酒店合作嘅餐廳使用，又或者租單車啦，購買即影即有菲林。當然，大家可以順便過嚟我哋嘅 Hong Kong Daddy 嗰度買蛋撻食燒肉啦。預約嗰陣嘅實際操作可以上我哋網站睇截圖㗎。你預約咗之後咧，之後就全部自動化㗎啦。最尾佢會俾一個 check-in code 你，咁咧喺個 email 裏邊嘅，跟住嗰個 check-in code 你就係喺呢度 check-in 啦。
咁你就撳嗰個 reservation code 入去啦。check 完in之後咧，會有個 code 咧俾你攞鎖匙嘅喎，個 key。原來係咁啊，好好玩啊呢個嘢！我諗啲人會中意玩。